講樣好笑嘢俾大家知啊！點解灣仔藍屋會有藍色嘅？原因係當時嘅物料庫咧係得返藍色油啊，咁所以政府咧就將呢棟樓油咗藍色啦，勁搞笑啊！喺中秋節之前去咗人氣爆燈喎，灣仔藍屋景點啊！哇，離遠已經見到好多人啊！認真現場睇真係比相更加靚㗎，都唔使多講，大家都知睇花燈肯定要夜晚去㗎啦。現場有好多人帶寵物去影相㗎，見到咁多花燈，個人都開心啲啊！喺啲花燈下邊行呢，好似以前睇古裝片咁，元宵佳節去行市集咁啊！因為嗰度係住宅嚟嘅，咁去到呢，淨係可以行地下啦，同埋一樓嘅。咁但係現場有啲模型呢，係睇到樓上住宅啲環境㗎，打卡超級靚。你哋揾唔揾到我喺邊啊？有隻巨兔燈籠啊！啲燈籠人手畫㗎，好得意啊！好靚啊！之後我調暗咗個光度啊，影出嚟都好靚啊！未入去影花燈之前呢，其實隔離有一個叫香港故事館㗎，咁我就入咗去睇先嘅。裡面就擺咗啲以前年代啲擺設嘅。實不相瞞，其實我好鍾意睇啲懷舊嘢嘅。連條街個渠蓋都有間藍屋㗎，原址就係呢間華佗醫院啦。